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係啊，我係阿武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咧來到呢個粵海一貴府，咁啊我身後咧就係粵海一貴府嘅位置啦。冇錯，咁我哋而家咧係嚟到咗粵海一貴府後面嘅呢個公園呢度。咁呢個公園咧都係新整出嚟嘅喎，啲設施咧仲好靚。咁後面呢度咧就係佢嘅轉個鏡頭俾大家睇。河景。呢度咧就係粵海一貴府對過嚟嘅河景啦。咁嗰個塔咧就係我哋之前咧有睇過影片嘅朋友就知道啦。我哋樓上咧望過去對面咧嗰度咧就係河灘公園啦。咁我哋今次咧主要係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新消息嘅。咁粵海一貴府咧係喺3月份嗰陣時咧就加推咗7座109嘅單位。咁而家咧係新加推咗87平方嘅單位嘅。咁因為前一排咧我同阿武哥咧都喺度忙緊啲售後嘅嘢。售後啦，係啊，收樓啊，即係一直都冇時間過嚟影呢條片。咁啊，依家咧抽翻個時間咧過嚟呢度咧，同大家更新下。冇錯。係。咁啊，我哋邊行邊講咯，係啊。咁啊，呢條河灘咧，咁啊其實咧都整得幾靚㗎嗬。你睇咁啊，兩邊咧整咗有啲綠化咁啊，係咪？係。咁啊，都幾舒服嘅。仲有觀景台啊之類嘅。咁佢呢條路咧，主要係想直接去到嗰個紅樹林濕地公園嘅。係。咁啊，好遠其實，佢呢條路直行過去就去濕地公園嗰個位置啊，紅樹林。嗱，下面嗰度咧，仲有啲人喺度釣魚。係啊，我哋頭先過嚟咧，見到好多人喺度釣魚啊。咁啊，證明咧呢條河咧，好多魚。係。係啊。咁如果即係第日咧，有啲我哋粵海嘅業主啊，咁啊，其實咧住喺呢邊咧，過嚟釣魚都方便嘅。有咁樣嘅愛好嘅話，係可以嘅。冇錯啦。係啊，方便，環境又靚。可以散步啊，又可以踩下單車咁樣嘅。咁佢今次呢個87同埋109同之前有咩唔同呢？就係佢唔送嗰個裝修基金啦，直接咧喺個銀碼度優惠俾大家，咁樣咧可以減去中間啲稅費咁樣咯。係，佢依家就即係之前咧係佢有嗰個裝修基金嘅送嘅係嘛？咁個銀碼咧佢即係個總價係貴咗啲嘅，咁依家直接咧喺總價嗰度咧係直接減咗呢筆錢。係。哦。咁其實咧，我覺得咧都有好處嘅，即係唔使等呢筆錢，因為呢筆錢始終咧係要等發展商即係俾翻我哋，即係比較耐啊。係快嘅話3-4個月。而且佢呢筆錢係要俾，即係要打到裝修公司嗰個戶口嘅。冇錯啦，中間就要有好多流程啦。咁係。咁而家我哋望落去個河真係好靚喎。俾大家睇一睇啊。係啊。呢個河灘咧好靚啊！同埋咧，你睇下前邊咧，好多喺度釣魚嘅啊。係。嗱，咁啊，都幾靚嘅。其實我哋冇近過嚟睇咧，唔知道呢條河原來有咁闊哦。係啊，咁闊咁大咁。係啊，環境好靚喎。即係我哋平時咧，無論係飛航拍又好啊，或者係即係喺上邊咧望落嚟咧，都望唔到即係咁靚嘅嚇。冇錯啦。即係覺得呢條河係好細嘅，但係我哋即係行近過嚟睇嘅話，你睇環境又靚。仲有白鷺喎。哦，係啊，嗰邊仲有白鷺啊！轉翻過去睇下，睇唔睇到？白色喺度飛緊嘅，説明呢度嘅自然生態咧，水資源都好嘅，係。環境靚，你睇呢啲山體，一前邊有山，咁啊。冇咩污染啊！呢啲地方啊，係因為白鷺咧，佢揀嗰個棲息地咧都係有要求嘅，即係對於水資源環境咁樣。咁其實粵海呢個樓盤咧，其實佢又近呢個嗰個咩高速口啦，澳頭高速口啦，係咪？係。咁啊，同埋門口咧都有巴士嘅，去翻呢個蓮塘口岸都比較方便。冇錯，仲可以去到羅湖啊，或者福田嘅，有西湖出行啦。咁如果去翻遠啲嘅，坐我哋木馬湖嗰條線咧，係可以去到我哋蓮塘、羅湖、福田唔同嘅，即係有2條線咁樣啦。係啊，咁啊食海鮮又方便啦，係咪？咁啊澳頭呢邊啦，咁你話附近咧周邊咧卜媽啦，咁啊遠少少嘅，你話喺門口咧搭個車 call 個車去翻呢個萬達廣場咧，其實都係10分鐘。
10分鐘應該都唔使吧，我記得。冇錯啦，仲有佢樓下有巴士可以去到益田購物廣場嘅，2蚊雞就可以搞掂啦。係啊，咁啊最緊要依家呢個銀碼都幾平嘅，都比較抵買嘅。咁即係呢個銀碼有咁樣嘅環境，我覺得係值得去即係過嚟呢度睇一睇嘅。冇錯。係啊，依家其實就收官之作咯，即係剩低兩棟樓買晒，其實粵海都係冇嘅啦。係全部買晒嘅話，就後期你想買咧都冇得買啦。冇㗎啦。係啊。好，咁我哋而家唔咁多廢話啦，我哋即刻咧帶我哋觀眾朋友上去睇下我哋個示範單位，我哋轉頭見啦。好，拜拜。好啦，咁而家咧，我同阿武哥上咗嚟我哋7座31樓，咁呢個咧係86平方02號單位嘅。嗱，咁我哋而家咧即時帶我哋觀眾朋友去參觀下我哋冇裝修嘅實景係點樣嘅先。咁首先天然氣咧係整好嘅，咁到時候咧需要我哋自己拉翻啲水電啊咁樣，再做翻啲裝修同埋櫃嘅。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望樓嘅，就冇咩好望。咁我哋主要咧就係想睇下個主露台。如果想知道個裝修係點樣裝咧，可以參考翻我哋上一條片㗎。嗱，咁我哋而家出嚟咧，望到呢個景咧，我覺得喺87平方裡面嚟講咧，呢個真係我覺得係無敵嘅，因為佢全無遮擋，全部高晒前面啲樓，完全冇遮擋，望到我哋嘅山景啦，同埋我哋澳頭嘅一個城市嘅街景，仲望到部分嘅別墅。嗱，咁而家係日頭啦，咁如果夜晚咧就燈光閃閃嘅，就更靚啊！好，咁我哋而家再帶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其他房間個景究竟係點樣嘅。呢一間咧係露台改嘅房間，咁02號單位咧係望到一條罅嘅河景嘅喎，少少嘅河景。咁到時候呢啲欄杆咧係可以拆咗佢嘅。咁拆完之後咧，整翻個落地玻璃啊 ，sorry， 唔係落地，係落到呢個地啊。咁我哋再睇翻第二個睡房先。咁呢度咧係我哋第二間睡房啦。咁呢個睡房咧係通露台嘅，咁同樣咧佢望出去咧都係直望個山景嘅，同我哋主露台個景咧係一模一樣，望到部分嘅別墅嗱。咁我哋而家再睇翻，咁洗手間咧，佢啲窗咧全部都係黐晒膠紙嘅，所以我哋咧係出唔到，係望唔到出面嘅。咁呢個主人間咧，同樣係全冇遮擋嘅，望我哋嘅山景。咁呢個單位你估下幾錢啦？芳芳話俾你聽，總銀碼約係51萬咁上下。咁首期咧同樣係8萬蚊，月供咧1820蚊就搞掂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同阿武哥一齊帶我哋觀眾朋友睇完咗我哋呢個粵海一季府啦喎。咁現時咧我哋落咗嚟我哋呢個內園啊。咁因為粵海咧佢係現樓狀態嘅，即係你所見即所得啊。同埋咧個花園咧已經全部整好晒嘅，同埋佢個花園嘅私隱性咧係相對比較好嘅，因為我哋係搭咗 lift 上嚟咗2層先至到我哋呢個空中花園嘅啊。咁我哋而家再望翻啊，好多港人朋友咧問我哋咁平個價位會唔會冇人住㗎？嗱，我哋而家好簡單嘅，我哋即時咧帶我哋觀眾朋友望下，呢個咧係3座，係最早交樓嘅。咁而家基本上咧，大部分咧都已經封咗窗同埋拉咗窗簾，晾咗衫嘅，即係有人住嘅。咁後面嗰個咧係5座，5座咧係舊年5、6月份咁上下陸續交樓嘅。咁有啲咧可能仲喺度裝修緊，但係有啲咧都係晾咗衫嘅。啊，咁再講翻啦，同價位嘅，我哋觀眾朋友有冇留意到邊度咧都係覺得係 OK 嘅？希望我哋我同阿武哥咧可以去影翻嘅，都喺留言區話俾我哋知啦。啊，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對我哋惠州樓市感興趣嘅話咧，快啲嚟聯絡我哋自家兄弟啦。我哋真係全程售後同你跟到尾㗎。啊，咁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同埋我哋今日嘅主持武哥。嗱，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記得幫我點 like喎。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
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帶你品嚐當地特色美食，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睇樓全程無壓力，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無論係匯款、簽約、代辦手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由買樓、收樓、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無論係市場熱或獨家折扣、熱賣靚盤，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